我要喺講低路嘅。係好大好大，我知我就踎低㗎啦。你咁樣其實你踎低路，你踎你都係影相啫。好啊好啊。俾你影先啦。影相影相。好，咁多位傳媒朋友，咁多位香港市民，大家好，多感謝即係咁多位零星門嘅市民。咁咧，琴日嘅呢個黑字經行動入面咧，有26名嘅抗爭者係被捕，去到而家已經係下晝嘅5點鐘，即係話佢哋被拘捕咧，已經係超過20個小時啦。咁喺呢20個小時入面咧，呢26名抗爭者當中，只係得4名係咧落咗口供，而且亦都釋放啦。亦即係話咧，有22名，包括長毛梁國雄、羅冠聰議員同埋黃之鋒，佢哋依然喺警署入面咧，係連口供都未落嘅情況，係我哋完全唔理解，都唔能夠接受，就係點解會咁刻意地去拖延呢個即係拘留嘅時間。我哋都相信警方背後係有非常之清晰嘅政治目的。咁亦都喺度想咧，就係去即係更新下大家啲有關香港眾志成員嘅近況啦。咁黃之鋒佢啱啱變咗律師，佢去到而家咧都仲未落到口供，亦都係仲未可以係有任何打字幕之類喺入面拘留室要做嘅動作啦。咁包括羅冠聰都係未啦。咁另外咧有啲成員咧，包括我哋嘅第一次被捕嘅成員蔡俊賢啦，同埋另外學生黃之月咧，佢哋咧都因為喺警署入面身體不適咧，而家係去咗醫院嗰度去治療嘅咁樣。咁所以咧我哋要重申一次，我哋係絕對唔理解點解香港警方會可以用咁耐嘅時間，都仲未能夠處理到26個人嘅保釋，都仲未能夠處理到26個人嘅錄口供咧。習近平訪港呢幾日，香港警方話過喺各個警區入面，佢哋會佈置較高嘅警力，佢哋會確保每一個警署都係有一個應付到唔同情況下嘅運作。咁我想問點解可以喺20小時入面，呢20億個口供都錄唔完咧？即係過去有一啲大規模嘅拘捕，包括即係幾年前7月2號嘅拘捕，包括9/26號當晚嘅拘捕，都喺20小時之內，即係釋放翻咁多嘅示威者。而今次只係26個，唔係一個好誇張嘅數量。點解能夠去即係繼續去咁樣去拘留住我哋嘅示威者？我哋嘅示威者昨日呢個黑字經行動用嘅係絕對係和平、非暴力嘅公民抗命形式，亦都冇做到亦都冇造成所謂嘅公眾妨擾。所以我喺度就希望喺度促請警方就係盡快釋放每一個喺入面嘅抗爭者，盡快釋放喺入面每一個市民，唔好成為一個政治工具，唔好令呢次嘅拘留變成一個政治動作，去阻止啲人上街，阻止啲人去參與7月1號嘅示威。同時咧，我亦都收到入面抗爭者嘅訊息，就係咧若然喺今晚佢哋仲未能夠獲得釋放嘅話咧，入面嘅抗爭者咧係會考慮去正式申請呢一個人身保護令。而人身保護令我哋喺過去我哋喺2014年1月26號嘅時候，警方無理拘留黃之鋒超過46小時，佢都曾經申請過人身保護令，令到佢可以去離開呢一個情況。而我相信入面嘅抗爭者亦都係認為，點解去到第20個小時都未能夠獲到口供，其實已經可以話係一種惡意嘅拘留，一種無理嘅拘留。咁所以我喺度即係代表每一個喺入面嘅抗爭者，係再一次正式咁樣呼籲，希望警方能夠盡快咁樣去放人，希望警方唔好成為一個政治道具。喺7/1，我哋希望同我哋嘅同伴，同我哋無論係嚟自唔同黨派、嚟自唔同組織嘅人，我哋7/1，我哋可以一齊去站上街頭，一齊向新嘅政府、向習近平嘅政權，我哋要去講出香港人心目中嘅憤怒，同埋我哋講出我哋香港人對民主嘅執着。多謝。咁而家交俾啲啱啱未釋放嘅朋友，佢哋講翻佢嘅情況。各位傳媒朋友，大家好，我係大專城關嘅陸德祥。咁我講翻琴日被拘捕到而家發生過啲咩事。咁我哋大概9點幾就基本上都去到差館㗎啦。咁佢就拖延到大概夜晚嘅11點先開始同我哋進行落口供嘅程序啦。咁然之後佢一路都係拖延嘅時間，去到今朝早嘅9點幾先開始有一啲即係俾我哋打電話嘅一啲嘅聯絡俾我哋。咁去到頭先晏晝嘅時段先開始做翻成個拘捕程序，最後打字幕嗰個程序。咁其實係好清楚見到警方係完全係有一個政治嘅理由係拖延時間俾我哋去查。
我哋去參與或者去進行一啲另外一啲嘅行動。咁我哋而家呢度大小情況啦，係呼籲各位嘅朋友係可以7月1走上街頭，繼續去抗爭。7·1上街，公民抗命，公民抗命，無畏無懼，無畏無懼。咁我補充翻一點就話，我哋勞工嘅時間嘅情況啦，喂，咁其實咧我哋第一批69學工嘅人咧，就係有包括我哋嘅長工社同埋文字嘅，咁同埋另一位社文嘅成，但係令我哋好不解嘅一樣嘢就係檢察方面咧，就喺佢哋準備要落筆做口供做筆錄嗰陣時咧，就停止咗佢哋嘅筆錄行為，然後就換咗另一批即係我哋呢3個我哋呢個比較出色嘅放出嚟嘅情況。所以呢樣嘢係我哋一直都唔理解，同埋我哋覺得佢喺度政治阻撓緊我哋未來呢兩日嘅示威行動，或者我哋7日上街嘅行為嘅一個行為嚟嘅。咁咧，我咧就應該係第3車嚟到北角警署嘅。咁我哋嗰批即係幾個咧，就係安排響咧，就係響1樓，唔係1樓，地下嘅一個叫做 briefing room 啦。咁嗰個咧，我哋就一共係有11人到。咁我哋8點幾鐘已經到咗之後咧，就已經提出要食飯啦。咁當時有牛哥啊佢哋嘅。咁去到成差唔多12點咧，半夜12點先至安排到飯盒俾我哋。而其中過程咧，就問我哋，佢話飯堂咧已經閂咗啦，要我哋願唔願意自費買飯盒。咁我哋梗係唔願意啦，因為如果我自費嘅，我就係唔係要佢嘅飯盒，我寧願揾親友呢個買入嚟啦，係咪？咁呢個好奇怪嘅就係咧，佢哋即係學長呢個快啲啦，牛哥我哋話齋咧，係咪喺度拖布？因為咧10幾人無端端咧就淨係擠咗我哋喺個房度咧，又唔攞口供，又唔做任何 searching， 即係我哋去即係應該嘅程序啊，譬如將我哋擠上去呢個警署嘅囚室，咁你就唔使溫大溫咁樣喺度呢個 observation 我哋噶嘛。咁但係咧就係一路去到今日呢個差唔多呢個10點嘅時間啦，先至做呢個searching，然之後擠我哋上去啲cell 度啦。咁而12點咁滯咧，就先至同我錄取口供。咁攞口供嘅成個過程咧，就只係得15分鐘嘅咋。咁所以我都係唔明白咧，點解咧，即係咁多人仲未即係可以攞完口供呢個釋放出嚟啦。咁攞12點鐘攞完口供，15分鐘攞完口供之後咧，咁又等咯喎，等到剛才我之前咧就係打指模啊、影相，咁嗰度時間都係15分鐘啊。其實咧講真，如果要做嘢咧係有效率嘅話咧，真係可以即係半個鐘頭都唔使就搞掂晒。咁但係就係唔知做乜嘢喺度拖咯。咁所以無論呢個警方承唔承認有政治任務都好啦，其實喺呢個過程之中，我哋都睇到呢個一係佢哋個高層嘅安排，即係冇即係唔夠呢個全面去視察呢個社會狀況，一係就係根本就係有心政治嘅呢個拖延。多謝。人民力量陳志全，頭先發言嘅係我哋人民力量嘅執委錢小姐，咁人民力量嘅錢小姐同埋大必咧都係被捕者之一。我覺得好明顯咧，今次警方用嘅咧呢個係一個拖延嘅策略。琴晚有3位朋友咧係被落口供咧，其實嗰陣時可能係個指示都未曾出嚟，之後咧警方咧係放軟手腳，甚至係停止咗所有嘅手續。我收到消息咧，佢係要等更高層嘅指示，可能係等梁振英嘅指示，梁振英仲要等北京嘅指示。
先至咧去做下一步嘅行動。佢哋嘅目的就係嘆慢板，越慢越好。頭先錢小姐話佢落口供嘅過程，我睇咗啲口供紙，11:59落到12:16錄咗17、18分鐘，係咪得一個警察？中午落一個人嘅口供，之後而家跟住都未有人係出到嚟。司馬昭之心，路人皆見，就係想咧，尤其是有啲核心嘅抗爭者咧，係令到佢哋唔能夠喺呢段時間嗰度獲得釋放、獲得自由出嚟，係阻止佢哋去參與或者組織更多嘅抗爭運動，導致咧習近平會尷尬，導致特區政府尷尬，所以用呢個方法咧係阻延佢哋重獲自由。所以我好支持咧，大家即係仲被拘留緊嘅人咧，係申請人身保護令，因為呢個絕對係不合理，甚至係不合法嘅拘留。請大家全部朋友去問警方點解會咁樣，點樣解釋翻20幾個人，我哋個個都好多人都俾人捉過，100幾個人一次都試過捉過，天光都走得陸續走點解今次走得4個人？呢個警方係解釋，絕對解釋唔到嘅。所以如果佢解釋唔到呢個不單止係不合理，甚至係不合法嘅拘留，我希望警方係盡快出嚟解釋點解拖延咗咁長嘅時間，亦都咧係盡快釋放晒我哋所有嘅抗爭者。公民黨嘅陳淑莊，好簡單嘅啫。頭先馬邊都有講啦 ，unlawful detention 不合法嘅拘留。大家知道咧，如果係冇合理嘅理由而刻意去延長拘留一啲人咧，被捕人士咧，其實咧有機會係不合法㗎。其實根據基本法咧，我哋嘅人身自由係受到保護，所以咧係不能夠係有不合法嘅拘留。雖然佢哋係被捕，仲用咧一條咧可能近期先聽到公眾妨擾，但係我喺度勸誡警方，你用公眾妨擾咧係近期嘅事，法庭咧都仲未有判決，而喺6月15號，當法庭處理我哋佔中嘅9個人嘅時候，亦都對一啲指控上面咧係作出質疑。而呢一條嘅指控，而家話佢哋公眾妨擾，其實係一條咧好古舊嘅法律，亦都喺香港咧好少使用，亦都有好多嘅法律嘅成分係需要證明。以前警察拉人係最多罰你阻街或者參與一個不係呢一個未經批准嘅集會，但係而家就升級到話你公眾一個 common law， 用一個普通法嘅控罪指控你哋，最高嘅刑罰係7年，同以往嗰啲可能係罰錢或者係可能有機會換刑嘅就遠超過。究竟呢啲係乜嘢嘅原因？大家應該見得好清楚。我喺度呼籲咧，呢一個警方如果再無理拘留一啲被捕人士咧，其實對你都係冇好處嘅。你只不過係想阻止佢哋參加其他嘅集會，但你好可能會引致到更加多人出嚟上街。我所以希望你哋三思，唔好嘗試再無理拘留佢哋。我自己都試過冇機會單獨見我嘅代表律師，好奇怪，我自己本身係大律師，我要單獨見律師冇，我要手身有律師嘅代表陪同冇，我要用我自己嘅紙筆去寫嘢係唔得，我都試過一地拒絕。我香港警察唔係去到咁低質素噃，你唔好話俾我聽冇人做嘢，你都唔好話俾我聽你哋唔識法律，所以有陣時都係錯。但係今日你而家拘捕咗26個，過咗咁耐你都未釋放。只係4個咁多，我哋就有合理嘅懷疑，究竟你哋係乜嘢動機？所以我哋呼籲，尤其是呢一個咧，唔係以前禿鷹呢一個新嘅都叫做新過下嘅警察嘅阿頭一哥，希望你明白而家嘅狀況。如果你稍一不慎，只係會令到更加多人上街。我希望你三思，
同埋小心你嘅言行，希望盡快釋放無理拘捕嘅人士。唔該晒。冇太多嘢補充啦，因為大家都見到呢個係即係完全唔合理嘅拘留嚟嘅。過咗20個小時，咁可能只係即係完成咗4個人嘅程序咧。警方咁樣做，只會係掀起更加多人嘅憤怒。而以我所知，行動者今次佢哋想做嘅嘢，就係去顯示呢20年嚟我哋民生方面民不聊生嘅憤怒，我哋法治人權方面倒退，令到市民嘅憤怒。咁警方呢一種無理嘅拘留，只會去加添市民對呢一方面嘅感知。我亦都喺度呼籲咧，各位市民，即係7·1，我哋唔好向強權低頭，我哋要上街去話俾呢個政權知道我哋嘅憤怒，我哋要重奪香港，重奪未來。各位朋友，我係社民連嘅陳寶瑩。咁今次就係社民連咧，我哋有13個成員，包括長毛梁國雄咧，就係俾人哋拘留咗嘅。咁暫時咧就有2個成員咧係放咗出嚟。咁但係咧，我諗長毛啦，同埋我哋主席、副主席即係冚家產，全部都仲喺嗰個警署裏面。嗱，正話趙崇基都講得好清楚，本來長毛係落口公司嘅，同埋快必，點知都係要換人。前醫都講到清楚，佢成個手續都唔需要半個鐘頭。我自己亦都有個經驗，喺2011年被拘捕120幾人，第2日嘅中午已經全部放晒。嗱，而家已經過，大家都知道超過咗就快，仲有3個鐘頭就24小時啦，都仲未有聲氣。咁我喺度咧，除咗表示佢哋無理拘留，我表示憤怒之外咧，我亦都想講，佢仲緊做一啲嘅政治嘅恐嚇。我哋社民連有幾個成員係被警察係跟蹤嘅，其中有位成員由立法會行出門口啫，即刻俾人搜身，話佢乜嘢啊？懷疑佢藏有攻擊性武器，係我哋嗰個人係我哋全個社民連最陰聲細氣嘅人。你話荒唔荒謬？我哋亦都有一位成員行落街咧，就俾20個警員圍住，又話要，然後之後就話冇事。其實呢啲所有嘅嘢都係一個恐嚇。其實呢啲所有嘅嘢就係幫大陸呢個習近平洗太平地，就係令到我哋唔敢出嚟，或者令到市民唔願意走出嚟。所以我喺度呼籲各位。希望各位傳媒朋友，第一件事當然要質問無理拘留啦，亦都希望立法會嘅成員嘅議員能夠係跟進呢件事，同埋更加係呼籲所有嘅市民，如果我哋唔想將大陸嘅做嘢嘅方法、洗太平地嘅方法喺香港實現嘅話，希望各位7·1記住上街。好多謝各位。大家好，我係工黨嘅郭永健。咁咧，工黨咧係全力咧係聲援被捕嘅人士。咁大家都知道，往往咧成日啲人就話泛民主派拉布，但係咧建制派佢哋咧就聽晚寧願去食飯，都唔開財委會。咁係咪拉布咧？而家咧警方咧又喺度拉布20個鐘頭，足足20個鐘頭。明明咧大家都知道啦。警方咧係嚴陣以待，應該咧人手係非常之充足，但係仍然咧喺度拉布，仍然咧係遲遲都未落口供，遲遲咧都未放翻咧被捕嘅人士。打壓越大，反抗只會越大。習近平嚟到香港，當然係想見到太平盛世，但係我哋見到堅尼係數不停咁擴大，我哋見到公民嘅自由，我哋民主嘅權利不斷倒退。所以咧，就唯有咧係靠啲英犬，靠咧佢嗰啲愛國團體，靠咧梁振英去咧護航，去不斷咧係咧喺全港喺度粉飾太平。我哋咧係堅決咧對粉飾太平咧係抗拒，我哋唔會咧係容許咧習近平咧以為佢嚟到香港咧就係受到萬人擁戴。7·1，我哋希望咧係大家一齊上街。全力話俾習近平，話俾所有嘅人知道，我哋咧香港人係堅持真普選。
間。咁啊，雖然我哋咧係街坊係今次冇參加今次嘅行動，咁但係咧我哋都係非常之支持抗爭者今次嘅行動，因為咧係呢個回歸20年嚟之後咧，我哋好多見到政府咧係越嚟越係聽唔到市民意見，水馬越嚟越高，政府越嚟越封閉。我哋嘅示威者、抗爭者之後就透過一啲係特別嘅行動去表達我哋對於社會嘅不滿同埋意見。咁但係竟然咧係嚟到呢度咧係被呢個無理嘅拘留、拖延時間，目的好顯而易見，就係為咗係唔俾習近平見到示威者。習近平咧今日係下晝12點就嚟呢個香港，但係其實習近平對公眾嘅妨擾，坦白講比我哋示威者更加嚴重。佢自己就喺火車去中環銅鑼灣嘅過程裏邊，就已經咧被坐失超過係9個字嘅時間。我諗受影響嘅市民唔止我一個，係更加多。其實呢啲國家領導人真係好擾民。我覺得呢個咧係絕對咧係令到我哋市民咧係覺得係非常之討厭，亦都覺得咧係中共呢個習總嚟到咧，其實唔係對我哋係一個好處。而我希望佢哋應該還翻俾我哋香港市民真正嘅普選、真正嘅一國兩制同埋高度自治嘅權利，而唔係嚟呢度打個圈、做個 show 咁就算。我希望佢哋可以真正聽到我哋市民意見，咁所以我哋個團體包括我哋街工，亦都會喺社區裏邊繼續鼓勵多啲嘅市民去參與7·1，多啲人出嚟去話俾我哋嘅特區政府同埋中央政府知道我哋嘅不滿同意見。多謝大家。喂，我係朱凱廸立法會新界西議員。咁咧，第一咧就好感激一班尋日發起呢個行動。如果大家直接行動咧，尋日咧直接行動嘅最佳用好少嘅，佢哋梗係有好大犧牲啦。好少嘅人力喺一個當權者認為唔適當嘅時間去咗個唔適當嘅地方，就可以引起咁多嘅香港市民可以重新去諗一諗，到底7月1號係為咗邊個而設立嘅？其實我好相信，除咗係提醒香港市民之外咧，呢班嘅直接行動者，佢哋亦都係幫好多香港人。今次喺立法會咧，就用嗰種好作嘔嘅愛國嘅思維咧，就話今次京廣場係神聖不可侵犯嘅，因為咩咧？就因為嗰啲好大嘅人物，佢喺嗰度用呢個地方，有啲大人物留低啲腳毛喺嗰度，所以嗰個地方就好神聖啦。跟住你匿喺嗰朵花入邊咧，就更加係大逆不道。各位，其實香港市民聽到呢啲説話咧，就更加知道到底我哋同呢個北京嘅距離有幾遠啦。97之後，你見到習近平嚟香港，最令人嘔心嘅就係咩咧？就係一班擦鞋仔，前赴後繼，以梁振英為首嘅飛機，自己就要供上架飛機度。我哋香港唔係做一個擦鞋嘅城市，擦鞋嘅城市係一個專制，係一個殖民地先會咁樣嘅發生。香港人係啱啱相反，我哋唔係要一個擦鞋仔嘅城市，我哋要係一個有尊嚴嘅、有公平嘅社會嘅、有民主嘅制度嘅一個地方。所以咧，其實一班直接行動者，去用佢哋自己嘅時間，用佢哋嘅犧牲，去幫我哋嘅7·1打好一個好嘅基礎。咁我喺呢度都係呼籲香港市民，其實每一年嘅7·1係一場角力，關於咩嘅角力？就係關於香港係乜嘢嘅角力。有啲人話7·1就係慶祝嘅時間，我哋就話
嘅時間，直到我哋爭取成功，都冇任何嘢值得慶祝。係做咩咧？其實我相信咧，即係習近平而家呢種嘅姿態咧，係反映住咩咧？就係反映住咧，佢用反恐作為藉口去做一個政治嘅清洗。呢個咧正正係説明咧，其實佢係好淆底嘅，因為佢係唔夠膽直接去面對香港人，佢唔敢直接面對香港人咧，希望香港人都夠膽企出嚟，直接去面對全世界，話俾全世界人聽，到底邊一個係一個有骨氣嘅香港。多謝一班抗爭者，我哋會喺呢度同佢一齊等佢哋出嚟為止。大家好，我係民協何啟明。即係今日咧，我哋嚟聲援一班咧，佢哋願意走出嚟行動嘅人。其實點解呢個極權政府咁驚咧？又要封路拉完人又遲遲都唔放，因為佢根本就係心虛。佢知道自己理虧，佢知佢自己係面對唔到一啲反對嘅聲音，所以點解佢一路嘅打壓只會越嚟越嘅沉重？所以我哋今日就係走出嚟聲援呢一班嘅人，亦都要話俾呢個極權聽，我哋唔會因為打壓而退縮，我哋只會繼續嘅嚟到爭取。所以咧，我哋一齊嚟嗌個口號：公民抗命，公民抗命，無畏無懼，無畏無懼，七一上街，七一上街，結束專政，結束專政。唔該晒。各位傳媒大家好，大專政關作為我想補充幾句，因為其實琴日嘅行動其中一個嘅訴求就係希望習近平聽到香港人嘅聲音，就係要釋放劉曉波，釋放所有嘅政治犯，亦都要釋放我哋琴日行動被捕人士，因為我哋嗰26個人俾人韞住20個鐘至18個鐘，都唔係好嚴重。劉曉波先生喺08年簽署發起呢個零法憲章。跟住就坐監坐到而家，有癌症，保外就醫帶嚟，唔可以離開中國去嗰度醫治，可以同多家人相處。我哋嘅付出，俾劉曉波先生，俾中國任何嘅內地嘅維權人士、無權人士，都係付出低嘅。所以我哋更加唔能夠害怕，更加唔能夠去驚呢個習近平。習近平最驚嘅唔係俾人恐怖襲擊，最驚嘅就係聽到異見嘅聲音，最驚嘅就聽到香港人話要真普選，要釋放中國嘅維權人士，因為佢哋要穩定啊，做一切，佢哋要聽到任何反對嘅聲音，所以我哋一齊嗌口號：釋放劉曉波，釋放劉曉波，釋放劉曉波，政治犯，釋放政治犯，釋放所有被捕人士，釋放所有被捕人士，7一上街，公民抗命，無懼。I know there's a lot of media from the international world, so I will briefly explain the situation in English. Yesterday night, Demosisto, LSD, and People Power, we have staged black opinion protest to show our anger towards China government. Due to this year is the 20th anniversary of the hangover. But in the last 20 years, what we have seen is the Hong Kong government and China government, they broke their promise, they defended the human right and the civil right of Hong Kong people, so that we do this action to show our protest and to show to Xi Jinping that Hong Kong people will be persistent and keep fighting for democracy. And after the arrestment of police is around 20 hours now, and till now only 4 people have been recorded a statement and released it, and for most of them, Joshua Wong, Levin Law, and Wong Hei Leung Ho Hong, they're still in the police station and not yet record any statement or record any fingerprints. So that we're here to urge the Hong Kong police and the Hong Kong government, please release the protester and do not detention them in an unlawful and unreasonable way. And I have some information from the protester inside, and they are now considering to apply the habeas corpus for letting the Hong Kong police release them and let them join the 1st of July march. And I'm here to
for all the Hong Kong people, if we are still willing to fight for democracy, if we are still willing to make Hong Kong a better place, we have to stand up in this Saturday, and we will keep fighting until we have democracy. Thank you. 好，咁我哋最尾一齊嗌一次好唔好啊？